好開心，亦都好榮幸可以提名香港島西聯網智慧標本追蹤開發團隊。團隊非常之有心，將標本由臨床收集到化驗室嘅每一個細節流程都做一個優化，亦都引用咗科技，將每一個標本可以安全同埋順利咁抵達化驗室，再進一步嘅化驗。其實我哋都會採集一啲珍貴嘅標本啦。咁以前嗰個舊式嘅方法呢，就係靠好多紙張啊，同埋人力啊去追蹤。隨住物流業發達，我哋都會睇到，如果可以一路跟進到呢個標本呢，其實就係一個更加理想嘅方法。處理標本咧係好重要，咁病人嘅珍貴標本咧係可一不可再，所以攞咗出嚟咧，我哋一定要送去化驗。我哋都參與總部一個研發出嚟嘅標本追蹤系統，令到嗰啲標本追蹤嘅準確度提升。我哋都好多謝咧係醫管局嘅 IT 嘅團隊啦，咁亦都瑪麗醫院各個團隊嘅大家嘅通力合作咧，咁呢個系統其實就好幫到手，令到大家咧都可以好放心。咁今次大家用咗咁多時間同埋心血一齊做出嚟嘅成果呢，係真係幫到我哋嘅前線啦，同埋幫到我哋嘅病人咯，即係希望遺失啲樣本嘅風險係減到最低。